嗱，O5咧，呢一粒就係風扇2，唔係個風扇2。呢兩粒就風扇1，風扇1就會2把着，風扇2就淨係着1把。咁咧，因為 O5咧就電腦控制嘅，咁我而家咧就要 bypass 咗個電腦去，就當冷氣着就要飛一條過嚟，冷氣着就着風扇。咁咧有一個咧，我睇下嗱，而家呢個咧就12伏，呢個咧就冇地嘅，因為咧電腦控制嘅，電腦控制就俾地嘅，俾地佢就着風扇。呢個一樣啦，3.5嗰個咧，佢一着咧就會俾地嘅。嗱，呢個係長火嘅。咁咧就即係話咧，3.5呢個就懟一條地過嚟，呢兩條駁通佢，應該係咁啦。
如果駁啱咧，就開冷氣開風扇；駁錯咧，就冇乜嘢嘅啫。哇！呢條線都幼粗得滯喎，有冇啲幼啲嘅先？